睇完絕世好武功嘅 trailer，我覺得有啲嘢係值得期待嘅。呢度係期待嘅類型，我分為兩個類型啦。第一個就係期待佢嘅打鬥，另外期待嘅就係佢嘅開放世界。唔知你對呢一類型嘅武俠 game 有啲咩期待呢？我係超主觀遊玩評論室嘅李奧，我會不定期評測一啲推出咗一段時間同埋隨時會做特價嘅遊戲。如果你對呢一類型嘅遊戲都有興趣，記住訂閱我哋超主觀遊玩評論室。首先講嘅係，我好期待絕世好武功嘅打鬥嘅。睇佢嘅 trainer 啦，我覺得佢嘅打鬥好似魂系嘅打法咁樣，或者佢俾我嘅感覺呢，好似以前有隻類魂嘅遊戲叫做師傅嗰隻 game 嘅打法。其實師傅都幾好玩㗎，有機會呢都可以做個評測俾大家。我對於絕世好武功呢，我會好期待佢有師傅嗰款嘅打法，但係就算唔係啦，我都會希望佢會似燕雲十六星咁樣咯。睇佢個畫面嘅打鬥係幾精彩嘅，我覺得我哋作為玩家呢係可以期待一下㗎。之後我想講嘅係，我好期待住絕世好武功啦，會俾到 Kenshi 嗰種開放世界嘅感覺我。就咁睇個 trainer 啦，我覺得佢係一個武俠版嘅 Kenshi 咯，而且佢好似比 Kenshi 更加勁嘅係，佢可以深入咁樣同啲 NPC 交流同埋傾偈，真係可以培養到關係咁樣。我對呢啲開放設計係幾有興趣嘅，雖然一定做唔到燕雲十六星咁樣啦，可以同啲 AI NPC 傾偈，但係至少有多啲互動，唔似 Kenshi 啲 NPC 咁死板啊嘛。就咁睇 trainer 啦，我係對佢有期待嘅，希望佢唔會令我失望啦。之後真係試玩完，再會同大家講下實際嘅感覺嘅，究竟係唔係 trainer 嘅詐騙呢？聽完我嘅講法啦，你又有啲咩想法呢？你會喺留言區分享下你嘅想法㗎。如果你仲想繼續睇我對唔同隨時會做特價嘅遊戲嘅評測呢，記住訂閱我哋嘅超主觀遊玩評論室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